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程小姐，今日嚟到嘅靚先生拍咧，想介紹一個咧戶型單位俾大家。呢個咧適合換樓人士啊，咁譬如有小朋友啊、老人家都好啱住嘅，仲有工人姐姐啦。呢個咧就係636尺嘅，有4房3廁嘅單位，景觀咧非常之舒服㗎，望翻自己嘅內園景啦，咁同埋環境都好舒適嘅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，大家一齊睇片啦。門口位置咧就面對呢個一個櫃嘅上下格，咁啊可以放鞋同埋一點嘅用品啦。咁中間鎖匙包啊、散紙包。咁轉過嚟呢一邊咧就係保姆間啦。咁頭先講過，咁有窗、有冷氣，咁空氣都會流通嘅。咁仲有自己私人嘅浴室啦，同埋洗手間。今時今日嘅工人姐姐非常之舒適。好啦，咁我哋行去客廳同埋飯廳位置睇睇啦。轉過我左手邊咧，一個 L 型嵌入式廚房開放式嘅，咁齊晒㗎啦，嗰啲家電、雪櫃、洗衣機啊，同埋爐具。咁轉過嚟呢邊啦，呢度有少少空間啦，咁其實咧都可以擺一張餐桌嘅呢個位置，啱啱入門呢個中島位置。咁4至6人坐都可以。咁行前少少啦，呢個就係客廳位啦。咁客廳咧一般 sofa 擺喺我呢個左手邊嘅，咁而電視機咧就係呢個位置。咁 sofa 喺呢度啦，咁我哋望翻出去咧就係自己嘅內園景。推開呢個趟門啦，咁就係呢個內園啦。咁環境非常之清幽，望到更遠嘅位置，嗱我宣俾大家睇睇啊，就係呢個位啦。咁望到國內嗰邊啦。好啦，我哋再睇一次客廳同埋廚房位置，非常之闊落。咁而家到介紹呢個寢區啦，同埋浴室啊、洗手間。轉過嚟呢邊啦，左手邊一個客廁，有鏡櫃，同埋一個乾濕分離嘅，做咗浴室位。再轉過嚟呢面其中一個睡房啦，4正。望返自己嘅內園，中房呢度第2間房啦，同樣都4正，採光都自然足夠。咁到最後介紹主人套房啦。主人浴室位置啦，有鏡櫃，主人房亦都闊落，多窗啦，有對流。咁而家我都開咗窗同露台嗰邊位置，咁呢邊嘅細窗咧，望翻自己嘅內園泳池嗰邊。嗱，而家都有啲風入㗎。咁呢個露台啦，行翻出去都係內園景。都非常之舒服，環境亦都好優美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想睇現場嘅環境實景，可以隨時聯繫我陳小姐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